嗨，大家好，我係 Elena，我係 Eva。又翻到嚟我哋嘅 tea time，係咪 tea time 啊叫？係。又翻到嚟個 tea time，咁咧歡迎 Eva，佢喺台灣同埋香港翻咗嚟啦，咁我哋就可以繼續我哋呢個 podcast。係啊，我有少少肚餓咧，我想要食咗個零食啊。你食你食，呢個係我喺台灣度買嘅青島旅行，我覺得唔錯。依家我食呢個係鐵觀音蒸烤蛋卷，我覺得好正。大家有係係佢係興趣？腍嘅定係點樣㗎？佢係蛋卷啦，跟住入邊佢有啲佢有個餡咁樣嘅咯，跟住即係脆扮人哋咁樣嗰啲咧，咁樣睇唔睇到咁樣？脆嘅係嘛係脆嘅，係脆嘅，？OK 係 OK 脆嘅，OK，好啦，我覺得幾好食。嗯，咁你食嘅好，時候咧，我就分享你傾。今日一個少少嘅故事啦。咁我少少嘅故事就係事源喺3日之前咧，我喺個冰格裏邊咧攞咗包 mince pork 出嚟解嗯凍。嗯咁然後我本身諗住解凍完之後嗰日食啦，咁但係又冇去做呢件事啦，唔記得咗去做咗啲咩啦。跟住諗住第二日食啦，但係第二日咧我又好想食 pork belly 喎。咁我就喺屋企自己韓燒 pork belly 同埋嗯，生菜同埋豆瓣醬同埋飯咁樣生菜包咁樣食啦。正。咁去到第3日咧，我終於決定要煮我解咗凍嘅 mince pork。咁好衰唔衰咧？我就冇解完凍之後咧，我冇攞起去聞佢啦，我冇聞佢係咪壞咗。咁跟住咧，我就因為我想煮咩餸咧，我係想煮茄子 mince pork 豆腐 stir fry。嗯咁跟住我擺咗啲蒜頭落去之後啦，就擺啲 mince pork 落去炒啦嘛。咁我就其實一路都好 suspect，我究竟係咪壞咗咧？即係會唔會有壞咗個可能啦？咁然後我就炒到佢即係細細粒嗰啲熟咗之後咧，我就攞起咗一粒嚟食。嗯咁食嗰陣時就喺度諗死啦，點解佢有啲酸味嘅？因為我嗯誒、煮之前1個鐘咧，我就 marinate 咗嘅，我擺咗啲鹽，擺咗啲糖，擺咗啲生抽、生粉、雞粉、胡椒粉、米酒去 marinate 佢啦。咁但係我就記得我好似冇擺醋嘅，但係我就食咗少少一陣酸味咯。咁跟住就喺度哎呀，諗吓，但係而家都大局已定啦，都已經差唔多煮到。即係煮完啦，我淨係要加 eggplant 同埋 tofu 同埋豆瓣醬，跟住嗯，我就將佢照炒完，跟住一路好懷疑地咁樣食咗我嘅晚餐。跟住我就一路喺度問 Gemini，我就話：如果我真係食咗一啲過期嘅肉碎，我會唔會死啦？咁佢話唔會死嘅，但係就會有食物中毒係咯。嘅結果啦。跟住我食完之後同佢講話，佢本身叫我掉咗佢，跟住我話我都係諗住唔 take 呢個 advice，我都係最尾食咗。啊，我想問咁我大概幾多個鐘之後會出事啊？跟住佢話黐線大概6至12個鐘啦，你就會開始嘔吐咯。！Oh my god！咁你有冇肚痛啊？最後？我食緊嗰陣時一路都覺得，我唔知係因為心理作用定係點啦。但係我哋而家先過咗，我6點食嘅，而家先過咗3個鐘。唉，即最近先發現嘅事。但我想問咧，你嗰陣時你話解凍啦，但係你係前一日解凍，你係擺落去雪櫃啊，定係你係就咁係啊，擺喺出面解凍咯？即係雪櫃啦。我嚇死我！我就諗緊話有埋蟲啦，可能。唔係啊，我頭先，哎呀，我唔知講唔講好。但係我講完，你唔可以再講一啲 make me feel bad，你要開始俾翻啲鼓勵我。喂，大佬，啱先我食緊嘢嘅時候，你喺度講緊食物中毒。唔係，因為其實我而家自己都好驚咯，因為我marinate 佢嗰陣時咧，我見到有2粒黑點喎。嗯但係好似唔係發毛嗰種黑點，係好似黐咗啲 herbs 嗰啲咯，即係一塊皮，OK 嘅黑點。我唔知係咪 OK。佢攪肉碎嘅時候可能黐到啲其他嘢，定係點樣咯？OK OK，你唔好諗咁多啦。
係啦，係啦，係啦，即係當如果真係食物中毒嘅話，就當自己清下腸胃咁樣啦。唉，係咯，我下次會小下次心啲。唔好食。係咯，下次唔好食啦。如果我真係我之前咧，我可能都會食嘅，但係我而家即係如果 AI 一同我講咧話你唔好食啦，你會食物中毒啊，跟住我就唉好啦，唔好食啦。即係你唔可以為咗嗰個肉碎嘅價錢去影響到你自己寶貴嘅身體，知唔知道？我知道，但係其實我喺嗯，度諗翻，其實係因為我真係好想食茄子肉碎，嗰一個係啊，嗰個 dish 咯。嗰個 combo，唉，不過我好啦，知道我哋今日嘅 topic 可以向邊方面發展啊？你講，即係 AI，因為你即啱啱提到咧，你如果 AI 叫你唔好做嘅嘢咧，你就唔會去做啦。跟住同埋我發現我身邊好多人都同我講，即係譬如我問佢哋嘢嘅時候咧，佢哋下一句都會話 AI 點講啊？我身邊嘅男朋友啦，同佢嘅父母親啦，都會咁樣答我咯。跟住我就心諗，點解呢個時代會發展到大家嘅對話係咁樣咯？我好不解。我覺得係一個好似一個新嘅字典咁樣咯，即係你或者你係一個百科大全，點樣講咧？嗰個即係佢哋就會百科全書，即係好似就百科全書咁樣，你哋就會一有啲咩疑問就會去揾呢一本嘢咁樣，咁你就會覺得佢係可以 provide 一個比常人更加了解呢一個 topic 嘅一個知識。但係佢未必係完全啱啦，我想講係。你會用 AI 去做咩啊？我通常就係會問，我之前就淨係會問話，誒呢樣嘢擺咗喺雪櫃，之前都有講過嘅，可能擺喺雪櫃幾耐啦，我而家仲可唔可以食啊？咁樣，但係而家會有多啲係講用埋有一啲決定啊，就呢兩樣嘢決定有啲咩去做，同埋最近我最想即係好正嘅就係咧，我影一張相啦，OK，咁我就話。你可唔可以將呢一個位置整得美化啲？我有啲咩可以用最少嘅錢，又可以將個屋企變得 cosy 啲，同埋美化啲咯。咁我就覺得佢幾好咯，佢 generate 咗幾張相俾我，跟住我就可以去用嚟做參考。幾好喎！嗯sorry，我想跳一跳題先。我想問嗯。你頭先食完嗰個蛋卷係點啊？好唔好 O 食 K 啊？啊，唔係我有試食嘅，因為咧哦，台北嗰個機場咧，即係呢個題外話啦。如果你去台北機場咧，你係可以去嗰個專門店度，跟住之後咧，咁佢有兩個姐姐咧係係咁俾我哋試食咯。佢好細嚿嘅，跟住你可以自己搣開，跟住你就試食，跟住佢係差唔多所有口味都試過晒，但係咧佢唔俾我試珍珠奶茶咯。即係佢冇俾我試食，但係咧，我哋買完嘢之後咧，佢就送咗好多粒珍珠奶茶嘅試食嘅款俾我哋啦。咁咧，我翻到香港先食啦，跟住我覺得珍珠奶茶個超好食咯。即係我好後悔我冇試食到，如果唔係，我又會買一盒咯。因為我自己好中意咬入邊珍珠咁樣，佢咧係喺個蛋卷度咧整咗一個 cream 咁樣嘅珍珠味啦，跟住佢入邊有啲珍珠嘅粒粒，咁你就咬完嗰個蛋卷嘅時候有 cream，跟住之後最後仲有啲好煙韌嘅珍珠仔可以咬。點解佢唔俾你試咧？其實可能佢可以俾我哋試，但係因為我哋有問唔同嘅味嘅，但係我就諗住珍珠奶茶冇咩特色，但係其實佢有陣時會有啲佢會推介啲口味俾你，但係因為我哋真係其實都試晒成間鋪頭嘅嗰啲味，跟住我就真係冇諗到，我以為佢珍珠，因為佢一直都冇提過珍珠奶茶呢個係可以試食啦，咁我就諗住可能係呢個係新品，佢未必可以俾到人哋試食，係啊，但係我覺得好好食，係啊。聽落都好似好好食啊！聽你咁樣形嗯，容，係啊，同埋佢個價錢比海邊走走平啲咯，都係另一個夾心嘅蛋卷。咁你就係買咗呢樣嘢手信。係啦，跟住之後仲有買咗啲鳳梨酥咯。好，係啊，我自己比較中意食鳳梨酥咯。你死啦！有好多問題想問你，但係我想調翻佢哋啱 AI 嗰度。
我哋將 AI 完結咗佢。我有一個小嘅 request，就係我哋兩個一齊夠唔夠膽攞翻最近問 AI 嘅問題出嚟討論？可以，等我睇下先。下一個就係我琴日整咗oxtail，即係牛尾湯，係一個印尼口味嘅牛尾湯。因為我去完台灣之後，我有去一趟巴厘島啦。巴厘島咧就去食咗呢樣嘢，跟住我就覺得好正，咁我就去咗超級市場就買咗佢牛尾湯嘅嗰個即係湯包仔，跟住咧。我就諗住琴日就興致勃勃咁樣就請咗我男朋友屋企人就嚟我屋企食飯啦，我就話我會整牛尾湯啊咁樣，但係點知我行咗好多間超級市場都揾唔到牛尾，所以你知我幾沮喪我真係諗住用呢個牛尾湯嚟吸引人哋嚟，點知嚟到冇牛尾咁樣，我就有少少好似呃佢哋咁樣，我就即刻問 AI 咯，我就話我揾唔到牛尾啊，我而家仲淨係得好少時間去煮呢個湯，我有咩嘢可以代替咁樣咯？咁佢就俾咗一個 suggestion 俾我，佢就係揀咗另外一個 part 咧，就係牛嘅小腿咯，咁都有嚿骨嘅。咁就可以用嗰嚿骨嚟熬一啲湯，有個豬唔係豬骨，牛骨嘅味咯。我想講牛尾湯係我嘅撚手小湯。What the heck？我唔知嘅係咩版本啊？港式啊？牛尾加 cabbage 紅蘿蔔 onion 嗯，嗰種咯。我即係會唔會加番茄啊？係咪好似羅宋係啊，湯咁樣少少似羅宋湯，係咪少少似咧？其實係少少似羅宋湯，但係唔係羅宋湯。 ？OK，好。咁希哇，望有朝一日可以飲到超你煮嘅牛正，尾湯。超正。嗯，好啦，咁我咧，到你啊。我 obviously 第一個就係關於食物中毒嗰個啦。第二個咧，哦，呢個好值得分享就係我問佢 sick crow at my backyard，因為咧我而家屋企就係住屋企一間屋嘅後門啦，嗯即係我住喺間屋嘅後邊嘅 entrance 啦。嗯咁然後我2日之前咧就見到有一隻烏鴉，因為我唔知點解加拿大呢邊咧係好多烏鴉嘅，一到夏天係成個天咧，好似嗰啲October 嗰啲鬼片咧，係可以漫步住烏鴉咯。嚇呢個係 a different thing，但係咧我就見到有隻烏鴉坐咗喺度啦，因為正常烏鴉唔會喺個地下度噶嘛，即係都會，但係好少咯。佢通常都會喺個天上飛或者停喺個天度。咁跟住我就見到一隻烏鴉停咗喺離我屋企門口大概3米左右啦。咁然後咧佢就喺度叫喎，然後佢個頭呢個位咧就有啲嘢喺度飛。咁我就喺度諗 shit，佢可能病咗或者受傷。啊！咁然後佢叫完之後咧，我身邊係有大概2隻烏鴉啦，喺度飛，即係飛完之後停咗喺度望住佢。我唔知佢望住佢定望住我啦，但我就有啲驚啦，因為我驚佢襲擊我。啊！咁然後我就即係我每一次行出去都戰戰兢兢，同埋行入嚟都戰戰兢兢啦。我每一次行入嚟咧，都會見到有1-2隻烏鴉喺個樹嗰度望住咯，即係俯瞰咁樣咯。咁跟住我就同咗我個landlord 講啦，我就話你屋企邊個位好似有一隻病咗嘅烏鴉喎咁樣。因為我唔係好知佢哋有冇啲特別嘅 protocol，同埋我唔知道佢如果真係受咗傷或者點樣，跟住佢就會離開，係死咗喺嗰度，咁就會惹到啲蚊啊、蟲啊或者其他污糟嘢咁樣，即係可能散播病毒啦。跟住咧，咁我個 landlord 就答完我之後咧，就冇理過。咁其實我諗佢都做唔到啲咩，因為佢又即係未死，跟住但係係咯，即係半死不活咁樣啦。咁然後我今日就一路喺我個窗口度裝出去，咁我就見到有另外一隻烏鴉咧，又係坐咗喺佢附近咯。
又係坐低咗，但我唔知佢做緊咩，但我已經唔敢出去。跟住我就自己上網揾啦，我就喺度諗，如果佢都就嚟死嘅話，其實係咪應該舒舒服服咁樣咧？係咪應該俾啲水佢飲啊，或者唔知啊，睇下俾啲咩佢食啦咁樣。我就諗住做好心啦，跟住我就上去 Gemini 度問，我想問我而家呢個情況應該可以點做？咁佢最尾俾我嘅 suggestions 就係話，你可以試下打俾相關嘅部門啦，咁佢哋就會同你講點樣做比較好。佢話你千祈唔好去餵佢啊，你千祈唔好俾水佢飲啊。佢話通常烏鴉有第二啲烏鴉喺度咧，其實有兩種情況，一係咧就係佢個同伴啦，即係想 monitor 住佢，或者可能照顧佢啦，即係睇住佢啦。另外一種情況咧，就係呢一個自然生態裏邊嘅弱肉強食，就想睇住佢死咁樣咯。something like that，係啦，something like that，好殘忍啊！係啊，即係想 make sure 佢係離開，或者係可能打完交之後有一個比較強，跟住佢就咁哇，樣。好殘忍啊！咁你最後點啊？我最後冇理佢啊，因為佢叫我唔好餵嘢食，因為佢話啊首先佢可能有菌，同埋你唔佢而家咁樣嘅狀態，其實佢唔知你係咪攻擊佢定係點樣。嗯，咁所以佢就話你就最好唔好理佢，即係 stay put，睇下佢之後咩狀況先算。咁我想問你最後有冇打電話？我冇打電話啊，冇打電嗯，話，我諗住等佢離開咗，睇下即係佢真係離開咗。係啊，真係離開咗先。哦，我想講，我有一次喺屋企嘅出面咧，即係我去見我屋企人啦，跟住之後臨揸車嘅時候咧，我就見到有隻雀仔咧就死咗喺中間啦。跟住咧，因為佢哋雀仔咧係超級有靈性，佢係一隻雀仔死咗之後咧，或者係受咗傷咧，好痛喺度嗌嘅時候咧，佢所有雀仔都會飛落去同佢。即係唔知係想安慰佢啊，定係想同佢講你 OK 㗎，你冇事嘅咁樣啦。咁之後咧，就因為無啦成條路係有成10幾隻雀仔，咁樣喺度圍住佢個同伴咯。跟住我就即刻同我媽咪講，我就話喂，媽咪，出面有隻雀仔咧，即係死緊啊咁樣啦。跟住我媽吓喺邊啊？跟住咧轉個頭咧，我就見到咧，我阿媽拎住個垃圾鏟，跟住之後咧就諗住掃走隻雀仔咯。跟住之後，但因為咧嗰隻雀仔咧係好慘，係俾人剪過咗咯，即係有人揸車揸得好快，佢剪過咗佢啦，跟住好衰啊！因為我覺得咧澳洲有好多人揸車揸得好快，其實佢哋係冇留意喺條路度咧有啲小動物咯，即係有陣時你會見到有啲小動物係俾即係車死咗。好多嘅。係啊，係啊，就係咁樣。做咩啊？你後邊嗰位咁激動嘅？你頭先嗌媽咪咧，佢即刻咁彈起喎。冇嘢啦，冇嘢啦。佢扮翻雞啊呢度，喺度扮雞，扮雞，佢扮雞。冇蛋啊！係啊，佢係一隻識孵蛋嘅牛啊！好啊好啊，點解佢對住將個 pat pat 對住我哋嘅？佢都唔想聽。你唔可以咁樣噶喎，乳牛。你唔可以咁樣噶喎。乳牛貓。好，你講啊。喂，講翻啲輕鬆少少嘅話題啫。你咪搭星航嘅？係啊係啊係啊。你見唔見到？哦，你上次就講話嗰啲制服啊嘛，我今次真係好似個麻甩佬咁樣喺度睇咯，但係其實真係睇唔到咯。你話係好低胸噶嘛，跟住會睇到噶嘛，跟住我咧喺度望啦，我睇唔到，但係好靚咯佢哋嗰啲頭。但係咪好低胸啊？唔係，我唔知道點解你有呢啲福利嘅。咁我搭咗邊班機啊？唔通我搭咗麻甩佬航空？快啲問下 ChatGPT 唔邊一個？係喎，一係佢哋就改咗制服啦，因為我記得佢哋嘅制服係好貼身同埋好低胸嘅。係貼身嘅，我覺得，同埋低唔低胸啦，我真係嗰日冇睇到任何一樣，即係冇睇到任何乸啦嗰日，係啦。Sorry，唔好意思啊，我哋係從欣賞女性嘅身體角度出發嘅。如果感到冒犯嘅女士們就非常之唔好意思。
唔好意思，因為我我係哋冇啊，所以我哋會睇啊。我冇，我中意欣賞，我中意欣賞。OK，我都好中意欣賞，係啦，但係咁我哋係你冇冒犯嘅。咁你有冇用嗰條嘢綁住自己啊？唉，即係咧，我想講咧，我好多嘢咧都係，我覺得我自己真係有少少即係我唔知道係突然間有好多嘢喺個腦度咧，我突然間係唔記得咗，即係我係上去機嘅時候先諗嘅，哎呀死啦，Elena 係叫我綁住隻腳，跟住之後，但我冇帶任何嘢去綁住我自己隻腳咯，我哋自己又唔興用 belt 喎，咁如果有 belt 我都可以綁住隻腳啦，咁我就冇，但係就真係。係啊，真係要再下一次先再試。我想話，如果淨sorry，係睇咗今條片嘅人咧，應該覺得我哋唔知我講咩咯。如果你唔知我哋講咩，就要睇翻上條片。係啊，係。好，咁你今次嘅旅程有咩得着？你去咗香港，你去咗台灣，你去咗巴黎，3個地嗯，方。係啦，去咗三個地方，但係就係兩個唔同嘅 trip 嚟嘅。台灣同埋香港就真係好多同朋友嘅相處時間啦。翻去香港咧就係陪屋企人啦。咁我就都覺得，得着就係我覺得，有時間有力，即係有金錢或者有時間嘅時候，最好就真係多啲陪屋企人咯。係啊，即係其實我發現咧，我屋企人咧，其實佢係唔需要任何一啲即係禮物上嘅或者係金錢上嘅支持啦，但係其實佢好中意時間陪伴咯，即係同埋傾訴咯、傾偈咯。跟住我覺得最得意嘅一樣嘢就係咧，我媽咪送我機啦，咁佢咧就同我講，佢可能因為佢自己有打開草球啦，咁佢就會講翻同我講話佢比賽嘅時候有啲心情嘅變化。佢就係會有為咗少少嘢咧，就會即係嬲咗自己，定係會即係可能會責怪自己。跟住之後，我就同佢講話，其實即係我好似就做翻媽咪咁樣去引導翻佢，就同佢講，其實你比賽呢啲嘢唔係贏就輸噶啦，同埋呢個係團體活動嚟噶嘛，你唔可以淨係即係怪責你自己一個人，因為其實你自己一個人令到即係唔可以會令到呢個遊戲輸咯，因為呢個係一個團體運動咯。係啊，咁我就覺得啊，都幾有趣，因為原來有陣時即係你去到唔同年紀層嘅時候，你都會有少少嘢都係諗唔通嘅時候，你係可以將呢個諗法去表達出嚟。咁當然，如果你身邊有一個人佢可以聽你，或者聽你傾訴啊，或者可以俾到一個解決方法你之後，你都係一件幾好嘅事啊。因為我同我媽咪傾完偈之後，佢就話。係啊，多謝你啊！我會即係咁樣由翻呢個方法去諗咯。我覺得我哋可以喺度做完結啦。我覺得你講得好好。你今次喺香港翻嚟呢度嘅時候，你嘅媽味好濃，即係你嘅好長大咗嘅感覺，成熟咗，係啊，成熟咗多謝。好多。哇，我覺得好抵啊！哇，起痰添。我覺得係咯，我覺得我哋今次嘅 podcast 就用嚟做收尾啦，好冇？好啦好啦，多咁我哋下謝大家，次再見啦。有啲咩耐問題可以人尋味。問我哋。好啦，拜拜。媽咪好重。